好多人都會揾呢個雷姆尼種子水晶棒。咁雖然呢度5支比較細，但係你就可以睇到好多雷姆尼嗰個狀態，或者係呢個等大頭細，個腳會比較粗啲嘅。咁你見到佢嗰啲紋呢比較攣曲，咁呢個就係同綠幽靈共生。呢啲係巴基斯坦嘅，所以好多時都有啲好得意嘅共生，好似呢粒咁呢，玻璃咁清。咁啊，裏邊有個小山丘喎，因為小山丘裏邊呢，就係同有啲碧西斯共生，應該就係黑色嘅，佢係好清嘅。裏邊有個小山丘。嗱，呢支有彩虹啦，你好明顯見到，好亮皮。咁呢個就有啲點點啦，呢啲點點係咩？唔清楚，坦白嘅我哋唔清楚就係唔清楚。咁下邊呢個腳嗰度呢，就應該有啲雲霧片同埋彩虹。呢個就超級亮皮啦！即係亮皮嘅時候，你擰佢呢，佢咪會好靚咯，好反光咯。佢呢個內涵物就喺個頭殼頂。即係個頭殼頂呢，唔係生得唔好，係佢有好多共生，所以個頭殼頂呢，就比較花啦，有好多內涵物喺度。嗱，呢啲凹凸紋全部都係啲內涵物喺度。佢似綠幽嘅，但係比綠幽深色一啲。咁唔知係咪綠簾啦？OK，呢個呢特別係乜嘢？佢係頭尾完整嘅，你唔好以為佢爛咗，頭同尾都係完整嘅，細細支，但紋路就係好清晰地展現阿雷姆尼嘅樣子啦。咁亦都有發發共生，係咪見到碧西斯啦？咁點解碧西斯會叫發發呢？因為其實好多時水晶裏邊嘅發絲呢，有時候唔係金，尤其是唔係金髮嗰啲呢，即係綠髮或者係藍髮嗰啲，有機會都係碧西嚟。但有時會亦都係其他礦物，發絲狀嘅礦物都有機會。咁一定要攞到喺手睇，大概咯。因為綠蓮石同綠碧西嘅絲係好接近。好啦，你見到個腳啦，又係。好啦，拜拜。